大家好，欢迎翻到嚟《芒向编辑部》嘅法庭芒新闻节目时段啦。咁啊，今节咧有我许留山啦，请大家咧记得帮手拉我哋呢一段片，仲有订阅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另外，仲有正向报再加埋晒冷气啦，都需要大家嘅订阅、点赞、分享，最紧要多啲翻嚟欣赏一下节目啊吓。咁啊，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嗱，咁啊，今节翻嚟咧要讲讲啊，有关于咧林卓廷同埋咧一个就心黄女社工，仲有另一个咧系嗰班嘅社运友里面嘅狂热分子 嘅咁可能啊，一般嘅网友仔啦或者听众咧就唔系好了解，佢就叫做曾俊熙咁啊。表面上咧就一个厨师，咁啊实际咧就一个心王嘅社运癫佬嚟嘅。咁啊，博有名气啦吓。咁啊，其实咧同案里面咧就仲有一个咧就系许志峰嘅。咁啊，较早前咧都叫做着咗草啦，所以咧就缺席聆讯法庭咧亦都颁下咗呢个拘捕令，即系正正式式咧成为呢个通缉犯啦吓。咁啊，有关于呢三件蛋散咧就喺二零一九年七月。 六号嘅时候咧，就喺屯门警署对出咧，意图妨碍司法公正而作出有妨碍司法公正倾向嘅行为，即系煽惑有史、有使或者咧指使事主 X 删除任何储存喺佢手机里面嘅数码内容啊。咁而其中咧，可能系涉及到一啲显示咗关于七一啊，或者再之前啊，干犯咗一啲刑事罪行嘅示威者个样。咁而另外嗰个曾俊熙咧，就被 控埋非法集结添嘅啊，咁啊尤其是呢个林卓廷咧，咁啊牙斩斩啦，系嘛，即、就、系、是、呢条友咧，咁啊相当之癫啦。咁啊，另外嗰个女社工都系噶啦，哇！大家见个画面咧，呢、嗯这个女社工肥咗好多啊，吓食得好，瞓得好,得好啊，着得好啊，咁啊两个咧笑到相当之开心啦。因为林卓廷咧就仲还压紧嘅，咁啊因此咧佢就唔会走出嚟噶啦吓，咁啊继续翻翻赤柱咧就风凉水冷咁啊慢慢叹啦。嗱，咁当然啦，就令到大家咧就叫做好哗然啦。

大佬啊，系人都知道咧，呢、这个林卓廷呢，就系、是、同嗰班嘅狗屎分子呢，就系、是、一伙嘅，只不过呢，一个呢，就叫做扮好人，而另一边呢，嗰一班嘅黑布友呢，就系、是、做衰人，即系讲一啲呢，好有诶恐吓性嘅嘢啦。咁而阿林卓廷嘅意思即系呢，扮晒好似嚟调停嗰啲咁样啦，可以话叫做一光一油、一阴一阳、一黑一白咁样呢。嚟到想嗰个人呢，要交出佢嘅手机而俾佢哋啊铲咁嗰啲嘢啦吓，咁啊究竟？ 边个揿嚟铲佢啲嘢呢？咁而阿林卓廷呢，亦都系好似表面上就一个叫调停嘅角色，但系呢，我哋实质都知噶啦，你哋系同一伙噶嘛？即系阿林卓廷呢，即系好言相劝，咁啊叫你好交出嚟啦，或者呢，就叫嗰啲人呢，就唔好咁冲动吓，即系唔好话诶突扁佢定点样吓、啊，即系诶停一停，冷静下先。咁其实呢，我自己咁睇啊吓，林卓廷呢，可以叫得喐嗰一班人咧，或者可以劝得服嗰班人呢，其实呢。 摆到明啦，就系叫一伙啦。咁啊，当然啦，我哋要尊重区院法官阿尤官嘅判决嘅。嗱，咁冇计啦。虽然咧，我寻日咧休息嘅时候咧。 见到呢一单嘅新闻啦，我都有少少叫做唔开心嘅，因为系咪阿林卓廷呢？佢哋呢啲嘅，衰啲讲句叫做做丑人呢，呢一场戏啊，咁又真系喺法庭上呢，佢又真系一个咁样嘅角色，例如佢嘅公词啦、现场见到嘅嘢啦，嗱你明显知道系咁嘅，但系佢做出嚟嘅行为呢，又真系俾佢可以叫做夹硬咁样扭得到过去。嗱我哋不如听听阿官究竟点样讲啦，好嘛？嗱咁啊，法官有啲引述咗个案情啦，就话阿林卓廷啦。 喺案发当日现身啦吓，就话佢嘅态度温和，表达出佢嘅善意啊，令到呢啲示威者咧亦都系理解嘅，亦都同呢啲示威者咧嗰个距离咧就叫拉开啲啦吓，仲话成为双方啊。 嘅隔熱點，亦都希望咧令到案件裏面嘅事主 X 咧可以叫做安全離開。嗱、这、呢個就係官嘅講法啦。咁但係呢，可能官呢就唔會話俾佢哋太多啲嘅叫社運嘅嘢嘅。但係呢，淨係睇翻個表面嗰個證據啫。哇，好明顯啦，林卓廷咧嘅講法啦，梗係話希望佢安全離開啦。不過咧，大前提嚟講呢，即使你要配合嗰班友，就理應呢就要交嗰個手機出啊。所以你見到呢，當時候林卓廷呢同埋。 嗰兩個蛋散咧，有曾經有少少時間離開咗，就係咁解啊嘛，就係、是、俾時間佢哋做嘢，移動呢一個事主啊 X 啊嘛，係咪啊？唉，所以就冇計啦嚇。嗱、那個官係睇乜嘢呢？即係佢個角度同我哋嘅睇法呢，梗係有啲唔同噶啦，係嘛？官呢就睇證據啊嘛，就話感受唔到呢林卓廷呢係有意妨礙呢，佢哋當時候啊，即將可能出現嘅刑事檢控嘅。咁好老實啦，呢班友呢都係扮調停嘅啫。咁啊，不過呢，長戲呢真係做得雙。 当支持啊，其实系几大压力嘅，即系当你听到嗰啲示威者喺度起起合嘅时候呢，而有另一个人呢，又喺度劝你啦，哎呀，不如咁啦，你咁咁咁，你咁咁咁啦，嗱，你系几容易呢去被说服得到噶吓？嗱、啊，咁法官亦都话啦，翻睇翻咧当日嘅片段呢，见到案发前呢，就曾经喺附近呢，就发生咗一个女士呢，就被呢啲示威者包围嘅事件嘅，咁啊片段亦都可以见到呢，当时呢，呢个林卓廷呢，同呢个事主啊。 试过咧一齐去尝试调停下件事嘅，咁啊法官咧仲认为咧林卓廷啊当日啊好似啊叫做四处扑火啊，兜旋于咧喺呢个示威者咧同呢个市民之间化解咧唔同嘅纠纷，嚟到保护咧被包围嘅人嘅安全，甚至乎啊交俾警方尊重他人意愿嗱，所以咧呢啲林卓廷咧系几识做戏噶，其实就等于呢无妄症啊，佢喺想当年二零一九年。 七一立法會門外啦，就同嗰個黑布友講啊嘛，唔好啊嚇，誒、啊、入去嘅會十年嘅，諗下媽媽啦嚇、啊，即係呢句咁經典嘅説話。喂，老實講，呢啲咁嘅人點解會衝咗出嚟，話要衝入立法會坐十年監啊？都話願意要衝入去啊？喂，就係、是、你有份去喺唔同嘅議題上面，甚至乎對於反修例裡面就煽風點火啊嘛。喂，你有份煽動呢啲人出嚟，咁到到去到現場啦，你就跟住咧喺。 镜头前面就七情上面叫佢哋唔好冲入去，喂，你都明知噶啦，你越劝呢一班人嘅，佢哋越同你对抗，越更加想冲入去，即系等于我哋平时见到啲人喺度嗌霎啦，嗱，诶唔好打啦，诶、欸、你你拦住嗰个咧，佢佢仲冲多几前重，想冲过去同人揼过噶嘛，你一放咧，真系成个扑咗过去咁滞嘅，所以咧佢呢啲叫做四出扑火啲咧，其实你越劝嗰啲人冷静咧，就越想继续咧。 揾下第二啲有冇獵物呢，就再繼續咧去再去狂咬嗱。其實呢一班人一嗰個心態就係咁樣嘅。咁當然啦，官就睇翻佢現場究竟係做過啲乜嘢，即係背後嗰扎人呢。即係喂林卓廷，你哋呢啲呢？你有份煽動佢哋呢啲人出嚟噶嘛？你喺立法會嗰陣時做咁多啲咁嘅衰嘢係咪先？咁你話究竟係咪將佢交俾警方定點樣呢？嗱呢啲呢，佢係好識做嘅呢、這個林卓廷。咁、嗯、啊官仲話啦，林卓廷呢。 对于个呢个事主咧态度中肯，冇逼佢咧删呢啲相嘅意图，调停失败之后咧亦都有退开，所以咧就裁定佢罪名不成立。好嘢，嗱呢一度咧就系、是、佢自己咧识得玩啦，嗱你唔系喐手嗰、那个，你系。 要其他嗰啲誒黑暴友呢，即系嗱、啊，我行开噶啦吓，你哋中意点就点啦，即系有一种咁嘅态度啊。但系当然啦，佢冇直接开口讲呢啲咧，我哋唔可以能够叫做 charge 佢啲乜嘢嘅。所以咧，佢并非叫调停失败之后退开，只不过咧佢系退开咧就等呢啲人可以叫做做嘢。所以啊，事主 X 咧有俾班人揼喎，係嘛？咁啊，因此点解我见到就觉得咁痛心疾首咧吓，咁啊系啊，真系、啊、咬佢唔入啊，系咪？即系咬我食啊吓、啊，我系咁。 我哋讲呢啲啊吓，总之手足咧识得做嘢就系咁解啦吓，即系呢啲就叫软硬兼施啦。咁另一个啦，嗰、那个黑女社工咧，中 X 演呢，即系依家画面见到肥咗好多个咧，佢就被控不诚实，意图取用电脑罪同埋刑事损坏罪嘅。咁啊，法官就话啦，呢、這个中社工咧，案翻嘅时候咧，态度咧都系一直咧都系相当之平和嘅，亦都有向阿 X 咧解释一下，俾佢睇下手机里面嘅内容咧，可以解决到一件事噶啦。咁啊，当阿 X 咧俾人揼嘅时候咧。 佢就话冇事冇事冇事，嚟到安抚咧其他嗰啲嘅示威者嘅情绪。唉，即系冇计啊！吓嗱，官咧就净系睇表面嗰阵嘅啫，但系佢哋当中咧呢一扎人啊，嗰种嘅暗黑嘅操作咧，法庭系唔理嘅。所以有时我哋会问一句说话，法庭咧系咪真系叫做能够完全地彰显到呢个定义咧？其实系几难嘅，系嘛？即系我哋明知呢班人咧嗰个心肠啊，黑过墨汁嘅。 但系佢哋用咗一种咁样嘅态度，好似即系吴孟静当年拦住嗰啲人，叫佢唔好冲入去立法会，但系不知个心咧几想佢哋冲入去嘅，即系等于咁啫嘛。嗱，你喺嗰度拦住佢啊，即系经典嘅一幕。一个黑暴友咧对住阿吴孟静咁样讲之后，仲话系你哋啲手足啊，定系你哋嗰啲咩话啊？你哋啲队友啊啊出卖咗我哋啊吓、啊！即系、那个意思啊，你哋诶抗争咗咁多年咧诶。啊 三十年嚟一事無成啊！即係呢個民主派搞到咁耐，爭取民主嚇，所以咧誒、呃，再加埋嗰啲誒白頭佬梁耀忠啊，即係出賣佢哋啊，就冇做立法會嘅主席啊！即係佢哋係咁樣，即係突然間身受舊恨就爆晒出嚟啦！咁仲話佢咧睇個電話嘅時候咧，又平和又堅定咁樣講，就話睇唔到咧有啲咩示威者嘅相片喺部手機度嗱。不過後尾咧就另一個就冇等我嚟一搶就搶咗部機啦，跟住又話見到有好多嗱。法官亦都話啦，當 时候咧，就有另一个白色衫嘅男士，就喺呢个姓钟嘅社工嘅身边，一直咧有望住佢，睇住佢点样笃啊 X，即系呢、這个。 受伤嘅事主嘅手机荧幕，相反呢，姓钟呢个社工咧已经再冇望嘅手机啦。咁、嗯、啊，相信佢呢，攞个手机唯一嘅意图呢，就系、是、化解 X 嘅困局，避免佢嘅受伤嘅啫。咁、嗯、啊，亦都话呢，控方咧都未能够证明到呢，钟有不诚实嘅意图，即系呢个女社工呢，所以就裁定佢罪名不成立啦。真系令我再一次嘅痛心疾首啊！吓、嗯、嗱，咁、嗯、啊、嗯，至于呢，阿钟被控告刑事。 自选卖罪咧，嗱，即系佢有冇整亲啊？边个部手机咧？咁法官亦都认为啦，控方咧未能够证明到咧呢个中社工啊曾经删过佢嘅手机里面啲相，特别系指咧七一嗰啲嘅黑暴友咧嘅相嘅。咁而当时啊，另一个企喺旁边指指点点嘅，甚至乎督埋个手机。 嘅人咧，啊，若果系呢个黑社工咧有删相片嘅话咧，理应啊呢啲嘅示威者咧就即时会讲出嚟嘅，不过又冇啊吓，啊反而咧就话担心呢个 X 担心佢个安危，所以咧即使系手机有照片上嘅遗失啦，同埋嗰啲嘅影片上嘅遗失咧，都唔一定咧系要由啊黑社工咧去删除嘅，嗱、啊，所以呢一个咧亦都系叫做疑点利益归于被告个问题啦。咁法官亦都话啦，亦都要。 另外考虑呢,究竟呢个黑社工性中㗎呢,有冇同其他人係一个共犯嘅形式去犯案呢?所以我都话啦,佢都好式玩嘅,即係呢,一个就做黑,一个就做白。所以你会发觉啦,与硬坚思,但係呢,你会凌社驚啦,即係觉得,咦,万一啊,林策亭啦,一唔理见事嘅话呢,咁,嗰班人呢,就失控㗎啦喎。咁,如果林策亭啊,同呢个黑社工啦, 俾一啲嘅懷柔少少嘅手段你咧，嗱你係有機會呢，或者會有可能呢，會妥協噶喎，因為你見到嗰班人好躁動啊嘛，一個唔該呢，就將你呢打到變成肉醬噶咯喎，咁啊再加上呢，當時候嗰個現場緊張啊，亦都好混亂啦，就講到呢，呢個姓鐘嘅黑社工呢，就冇咩能力呢，去幫到佢。 令到其他人咧都唔去搞佢部手机，甚至乎咧影响到佢自己啊，可能身体咧都有啲咩嘅危险啊、损伤啊等等啊，所以咧就裁定佢嘅刑事损坏罪咧就不成立嘅。嗱，而呢个曾俊熙咧，佢嘅非法集结咧，嗱啊法官亦同意咧，佢当日啦嘅首要任务咧去进行拍摄，所以咧认为佢喺唔同嘅时间咧都可以有唔同嘅意图嘅而一开始咧佢都冇戴口罩嘅，咁啊后来咧亦都叫戴上口罩啦，反映佢咧都知道现场。 咧就出现呢个非法集结嘅，咁啊对于啦嗰句咧好唔友善嘅语气讲，啲相系咪值钱过你条命啊？咁啊，曾 X 希咧佢喺庭上作供就话咧，当时候咧就系、是、想帮佢解围嘅啫。咁啊，法官点睇咧？对于呢样嘢啊，根据咧当时候呢个姓曾嘅眼神、语气同埋身体语言啊，认为佢咧当时候啲已经加入咗呢个包围者嘅行列啦，嚟到逼佢交出呢个手机，同佢嘅正功咧再加埋呢片段咧就不符嘅。 就系有参与非法集结嘅意图，咁而另一项意图妨碍司法公正罪呢，咁啊法官亦都参考到现场嘅片段啦，认为咧佢当时啊系有带有呢个恐吓嘅意图，系逼佢删相嘅，但系认为佢呢就唔系好知嘅内容，咁啊亦都唔能够证明咧删嘅相系可以咧辨识到同一啲嘅司法程序都有关嘅，咁因为呢，法官都话啦。 单案咧证明唔到啊个电话里面咧系有七一相关嘅相片啊或者片段啦、啊、或者咧系咪叫真系咧拍低咗呢一扎人啊佢哋嘅外貌同佢哋嘅罪行嘅所以咧亦都冇证据咧证明咧阿 X 系会将呢啲嘢咧就交俾警方所以咧就唔能够推论咧呢啲片系同刑事罪行相关嘅真系惨啊吓咁啊、嗯、法官亦都形容啦就案发时候咧黄蓝阵营咧互相唔信任所以咧呢、這个姓曾嘅咧可能认为。 拍摄呢啲相咧系有机会侵犯私隐，咁啊希望拨乱反正，亦都裁定咧罪名唔成立啊！拨咩乱反正啊？吓呢啲咁嘅人，喂佢会嘅咩？不过冇计吓，即系去做到自己嘅样咧，或者做到自己嘅情况系咁，因为话晒都有叫少少知名度啊嘛，咁因此咧。 等其他咧嗰啲啊蒙晒面啊不知名嗰啲咧去做嘢咧咁啊最好啦！呢、这个曾俊熙啦吓，佢啊辩、啊、方都帮佢讲嘅，话，当日咧就用呢个网媒身份到场，咁話参与嘅集结时间咧就好短嘅，亦都冇预谋咧就犯案嘅，就话因为现场环境咧令佢一时失控，做出啲咁愚蠢嘅行为嘅啫，亦都话之后咧有尝试咧就推开呢啲示威者嗰啲嘅遮阵嚟到保护呢个 X 啊，等佢可以离开，咁啊希望咧。 法庭咧就予以轻判，咁呢度呢，就要睇一睇啦吓，佢、啊、會唔會有啲咩嘅問題呢？咁、嗯、啊走甩咗呢個林卓廷咧，真係令人相當之氣憤啊！仲有姓曾嘅黑社工呢，亦都係嗱。不過你話姓曾嘅呢、这個曾俊熙呢，咩料呢？到時會點樣呢？我都係唔太寄望，或者都唔係覺得係抱有啲咩嘅期望呢佢會踎監啊，定係換刑啊，啊定係定點樣呢？嗱、啊，呢、这個我哋到時先至知啦吓。啊 好咁啊，俾佢哋总算叫做安心过埋个年啦。嗱，尤其是嗰个黑女社工啊，嗰、那个就最开心嘅。咁，至乎呢，依家呢，要俾翻嗰个仲费佢哋添啦吓。嗱、啊，咁好啦，咁啊今节呢，讲到呢度先啦。祝大家呢，新年快乐，新年行大运啊！多谢大家，拜拜。